Hello，大家好啦。咁我叫Ferron，咁喺英國從事呢一個搬屋行業超過4年㗎啦。咁喺香港亦都係從事相同嘅工作，都係做搬屋嘅。當然我哋會面對一個好大嘅職業病，就係關節嘅勞損啦。咁膝頭哥嘅勞損係最嚴重嘅，因為我哋好多時都要負重去上落樓梯啦。所以膝頭哥嘅壓力就會相對係大好多㗎啦。之前我都試過喺香港食一啲保健品，去睇下會唔會幫助到自己膝頭哥嘅勞損啊。咁有一次喺我嘅工作途中啦，我嘅客人就見到我哋搬嘢上樓梯嘅時候，就表示個膝頭哥係有痛楚啦。客人就同我講話，不如試下呢一個Asana 360嘅補骨素啦。咁我都嘗試啦。試咗1-2個月，確實嗰個嘅效果係有驚喜嘅。無論上落樓梯啊、負重搬嘢啊，咁個膝頭哥都相對係冇嗰個痛楚再出現。呢個當然會啦，首選推介嘅一定係我嘅同事啦。因為佢哋面對嘅都係相同嘅問題啦。咁另外我亦都推介咗俾我嘅屋企人啦，尤其老人家啦。之前我都有用開呢一個嘅補肝素啦。因為三高嘅問題啦，咁嚟緊亦都會試下佢哋嘅呢一個嘅活心素啦。希望可以幫助到我嘅三高嗰個指數可以穩定翻。咁佢哋嘅回覆好快啦。咁有陣時好多時問佢哋問題，亦都會好快回覆到我啦。另外佢哋出貨亦都好快嘅，咁大約3日到啦，咁就會將啲貨寄到去我屋企㗎啦。同時間當然我哋都會將呢啲產品推介俾其他朋友咯。